而家喺深圳總價87萬可以買到個2房，3房都係107萬嘅啫，仲要係現樓嚟嘅喎。我哋呢度翻到蓮塘口岸都係20分鐘。大家好，我係康華 Ivy，今日嚟到鹽田啦，同大家更新下而家中通永安嘅情況。咁今日介紹嘅樓盤咧就係中通永安啦。咁而家在手咧就係 B 座嚇，一陣間會上去睇㗎啦。咁呢度周邊咧，呢度咁平都有原因嘅，因為呢度周邊咧貨櫃車比較多嚇。暫時嚟講咧，佢哋都係必經之路嚇。總之燈口咧一定係貨櫃車喺度等緊㗎啦，聲音比較大。咁但係日後咧會行呢條路㗎啦，咁呢個貨櫃車專用路㗎啦，所以咧到時個噪音就會降低㗎啦嚇。咁而家喺近關口又要低總價入場咧，呢度係一定要嚟睇㗎啦。即係100萬內可以買到個2房咧，冇第二個盤㗎啦嚇。20分鐘可以翻到關口，我哋一齊過了解項目資料先。而家同大家介紹個地區位置先。咁樓盤中通永安咧就位於我哋鹽田嘅，咁有2個地鐵站都可以步行到達嘅，分別就係深愛高中站啦，同埋鹽田路站嘅。咁喺鹽田路站咧就步行大概18分鐘到嚇，咁啊深愛高中就行15分鐘到。咁嗰邊咧鹽田路站就有鹽田人民醫院啦，咁亦都有人樂超市，咁肯德基都喺嗰度㗎嚇。咁如果我哋搭地鐵去到海山站咧，嗰邊就係一海城嘅商場啦，咁嗰邊亦都有海濱站度可以踩單車嚇。咁我哋翻我哋口岸嘅話咧，搭地鐵大概半個鐘頭到咧，就可以搭翻到去我哋嘅蓮塘口岸啦。咁如果揸車嘅話就會方便啲啦，18分鐘到咧可以去到我哋嘅蓮塘口岸。就算去到羅湖口岸都講緊半個鐘頭到已經可以揸車去得到噶啦。我哋睇下而家嘅在售情況先。而家同大家介紹下個模型先。咁樓盤總共2棟嘅，咁呢棟啦 A 棟咧，咁啊發展商自持嘅，咁佢有幾棟咧攞嚟放租嘅喎，咁啊所以上到去咧見到佢有啲係入住咗嘅嚇。咁我哋在售係 B 棟啦，頂樓係21樓嘅，6梯有32伙，咁面積段咧就由37方去到94方嘅嚇，咁就2房去到4房嚇。咁望住內園嘅話就係東南方向啦，一陣間上去會睇到嘅，一陣間會上14樓度拍嘅嚇。咁望住我哋出邊呢度咧就係嗰個貨櫃車行嗰條路啦，就係東北方向嚇。咁望住西北方向咧，個景觀會好啲嘅，咁一陣間都會上去睇到嘅嚇。咁我哋樓下咧會有商鋪嘅，咁但係就唔係話完全開晒嘅，咁所以咧日常嘅話咧去對面馬路啊，咁隔離嗰個屋苑嘅馬路啊，嗰度樓底商鋪啊，即係嗰啲屋苑嘅樓底商鋪咧都開咗㗎啦，咁就會比較好啲。生鮮超市咧喺就咁對面屋苑嗰邊有個生鮮超市嘅。咁我哋而家上去園林睇下先。呢度係2樓平台花園啦，呢度係有蓋嘅兒童玩樂區嚇。上到嚟園林啦，咁佢嘅綠化咧其實幾好，不過因為冬天咧啲樹葉甩咗嚇，嗱光脫脫啊嚇。咁如果係啲樹葉生翻咗出嚟咧，係好舒服嘅園林嚇。咁我哋一齊上樓上啦。咁望住我哋呢邊咧，我哋呢個 B 座嚇，一陣間會上去嘅。咁望住我哋呢邊咧就東南方向就係內園啦嚇。咁就望住對面樓嘅嚇。咁啊，因為我後面係 A 座啊嘛。咁如果望翻出去咧，就係東北方向啦。咁啊望住我哋嗰個貨櫃車行嗰條路啦。咁如果係西北方向就會舒服啊，係山景嚟嘅嚇。咁我哋一齊上去睇下啦。好，上到嚟 B 座嘅14樓啦。咁呢個咧係37平方嘅2房嚇。咁呢個就發展商合作嘅裝修公司嘅交樓標準啦。入門口我哋嘅櫥櫃都有啦，抽油煙機、電磁爐嚇，同埋呢個洗菜盤都有嚇。跟住呢邊係洗手間，洗手間咧就後期要同裝修公司溝通下點樣做翻個淋浴屏啊之類啦嚇。咁啊鏡櫃都有嘅嚇。跟住馬桶位就喺門後邊啦，空間係夠噶啦嚇。好，跟住咧呢個位置收納嘅係個樓梯底嘅空間嚟嘅，有好大個收納位啊。咁個客廳亦都好闊嚇。佢以前嗰啲交樓標準咧就個樓梯唔喺呢邊，所以咧個客廳好窄。咁而家佢改咗個位之後咧，呢度成個空間都可以利用嚇。3.79米實尺乘呢個3.58，哇！你呢度擺梳化可以擺3座位嘅梳化喺呢度，跟住呢度睇電視。咁同埋呢度有露台啦，咁到時洗衣機係擺喺露台，同埋有天然氣嘅攞嚟沖涼嘅嚇。嗱，個露台平時可以扯風嚇。跟住我哋嘅方向咧，呢個係東南方向啊。咁都見到樓下啲貨櫃車咧，其實呢段路就暫時都係即係貨櫃車必經之路嚇。打橫打棟都係貨櫃車，係比較嘈啲。但係呢度咧日後會係貨櫃車嘅專用道啊，呢個架空呢度嚇。但係而家未投入使用嚇。咁我哋見到對面嗱，對面咧雖然未賣嚇，發展商自持嘅，暫時都係㗎。佢攞嚟出租嚇，入住率都好高嘅嚇，住嘅人啊好多嚇。到時洗衣機就擺喺呢度啦。OK， 好，咁啊上面嗰層咧啊睇翻成屋情況啊。好，上面嗰層咧就有2間房嘅。
樓梯有少少要轉彎啦嚇。嗱，呢度有間房，跟住對面有一間房啦，中間有個空間啦嚇。3到7平方嚟講咧，個實用率係非常高噶啦。咁我哋睇間細房，細房呢度擺張1.5米嘅床就完全冇問題嘅，呢度 over 1 米嘅啦，呢個位嚇。咁或者你張床頭擺喺呢邊又得嚇，就都可以做得到嘅嚇。到時過嚟再現場去溝通啦嚇。呢個冷氣啲機都係有嘅。咁啊，上面呢度風罐機又係有嘅嚇。咁呢間房咧就方正啲嚇。咁呢度有埋個冷氣機，同埋呢邊有窗。上面呢間房都大，3.57乘2.59嚇，亦都係內圓景。OK， 咁啊企得直人嘅嚇，4.5米層高。咁雖然呢度係雙辦，但係呢度咧係通天然氣同埋民水民電嘅嚇。個樓梯就咁樣嘅樣。OK， 好，我哋睇下下個則。然之後睇呢個係51平方嘅3房啊，呢個毛坯價107萬啦。咁另外咧，發展商合作嘅裝修公司咧就15.8萬可以裝修到咁樣嘅啦。咁呢個就係佢嗰個交樓標準啦嚇。咁啊，裝修公司15.8萬就會做好晒廚房啊、洗手間啊。咁洗手間又係佢冇做到乾濕分離喎。咁啊，後期加錢啦嚇，到時溝通好。咁然後咧，入門口嘅另外一邊咧就係一間房啦，樓下有一個房嘅呢個則嚇，樓上有2個房，同埋樓上都有洗手間嘅嚇，冷氣機都有。可惜呢個房就係冇窗嚇。咁然之後樓梯底咧，佢又利用咗個空間攞嚟做櫃啊，好深啊個櫃。OK， 好，跟住啦個廳啦，個廳就好舒服噶啦個廳。呢個廳咧就係2.4乘4.4啊嚇，2.4乘即係接近10個方噶啦嚇。咁同埋呢度上面啊中空嘅呢度，咁你擺張梳化喺度，跟住睇電視嚇，好舒適嘅嚇。好，咁亦都係有露台，露台我唔行出去啦，同頭先一樣啦嚇，東南方向景觀嚇。跟住呢個咧就可以明火煮食啦，因為有個緊廚同埋個廚房有窗嚇。內地咧如果要有明火咧，就第一就要緊廚啦，跟住然後要有窗嚇，咁先至批嘅，先做得到嘅。好，咁我哋上樓上啦。呢個位置咧，到時睇下點樣利用啊，可以做個閱讀區啦嚇。咁我哋有2間房嘅，呢邊一間，另外一邊左邊有一間嚇，左右一邊各一間。咁呢間房入邊咧就會有個洗手間嘅，好方正嚇。呢個好方正嘅，好。咁同埋呢度咧個洗手間咧好大，同樓下嗰個洗手間一樣大啊。不過如果樓上咧過嚟就要經過呢間房先入到去洗手間啦嚇。咁會有啲好少少嘅方法咧，就譬如喺另外一邊嗰個公共位置開翻個窗、開翻個門咁樣，就可以方便另外一位啦過嚟洗手間啦。好，呢個另外一間房啦，咁有少少不規則啊呢個，咁但係呢邊咧就有採光窗嚇。OK， 嗱啱啱講嗰個洗手間個位可以，我覺得喺呢度又做多道門咯。兩邊都可以開噶嘛，而家好多新式嗰啲都係咁樣，個洗手間有2道門可以開嘅。咁我哋再睇埋下一套，好，再睇呢套70平方啦。呢個咧就擺咗家私電器啦，咁大家咧咁樣睇會舒服啲係咪？可以見到究竟擺唔擺到3座位梳化啊，擺唔擺到4人餐台啊咁樣嚇。咁呢度樓下咧會有間房嘅呢個則嚇，咁樓上會有2間房，再加一個洗手間嘅70平方。咁成個客廳呢度咧就又係做咗中空嘅喎嚇。咁呢個客廳咧，提前度過㗎啦，咁啊3.1米，進深有6.9米嘅嚇，即係成間屋嘅有咁嘅感覺。我去翻呢邊影翻成個屋情況俾大家睇下，即係入門口個位其實即係好似間屋咁啊。跟住樓上咧，樓上左右兩邊各一間房，中間呢個洗手間嚟嘅。咁佢做個凹位咧係有個凹位可以你有需要可以做到間房咯嚇。咁跟住呢個洗手間樓梯底嗰度睇到個洗手間先，洗手間咧。又係都係冇整到個淋浴屏落去嚇，咁佢通天然氣嘅，咁就可以沖涼嘅嚇。咁呢度有個緊廚嘅，但係因為呢個廚房咧冇窗啊，所以做唔到明火嚇。呢個70平方嘅，咁如果大家係中意呢個則嚇，咁有個單邊位咧，嗰個64方咧就個廚房咧就有窗啦，嗰個單邊位嚇。咁亦都係樓下一間房，樓上2個房同埋洗手間咁樣，即係3房2廁啦。咁嗰個就可以做明火，有興趣朋友可以現場嚟了解下嚇。咁呢個下邊嗰個主人房咧都好大喎，呢個係2.97乘3.3，
咁即係差唔多9個幾方噶啦呢度嚇。咁呢度擺咗張1.8米嘅床，兩邊床頭櫃，日後呢度擺個衣櫃都仲得嚇。OK， 好，咁我哋上樓上睇下啦。咁呢度樓上咧個樓梯就直嘅。好，咁上到嚟啦，咁呢度一間房啦，跟住呢度公共空間啦，跟住就洗手間喺隔離啦。咁我哋睇咗呢間房先嚇。樓梯一上嚟第一間房，擺一張4尺嘅床，上面都企一隻人㗎，因為4.5米層高啊嘛嚇，空間係非常足夠。咁呢度靠嗰個客廳做採光咯。好，咁呢邊公共空間有需要你其實可以做間房嘅，睇下個人需要茶室都得㗎，係啦。咁然後呢度洗手間嚇都係冇做到嗰個乾濕分離嘅。嗱，企得直㗎 ，Hello， 好，跟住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做咗張1.8米嘅床嚇，咁呢度做衣櫃咯，第日可以咁啊，參考。好，呢套價錢係140萬，有間4樓嚇，咁然之後如果要裝修嘅話嗱，就呢個咁樣嘅裝修，但係冇家私電器嚇，咁就冷氣機有嘅，咁就加17.8萬，就係咁樣啦。好，而家睇最後一套啦，咁呢個單邊位91個平方嚇，咁呢個4房嚟嘅，咁樓下一個房上面有3個房嚇，咁呢個餐客廳咧好大啊，睇下發電箱呢度都諗唔到擺咩，唔擺啦直情。咁呢度梳化嚟個電視位咧，我頭先攞咗實尺㗎啦，3.25實尺嚇，同住宅一樣嚇。咁上面係中空嘅客廳啦嚇，好舒服㗎呢度嚇。好，咁然後咧呢個方向咧係西北方向嚇，頭先影嗰啲都係東南方向來源。西北方向咧好開揚嚇，望到山景。咁前面啲地唔知幾時先開發啦嚇。咁遠處係遠景嚟嘅，係開揚嘅景觀嚇。呢邊西北方向 ，OK， 咁亦都係露台擺洗衣機啦，到時嚇，咁啊睇翻成間屋情況啦。咁樓上咧分佈咗呢度佢做到個書房啦，跟住埋拉邊嗰邊有2間房嘅，咁啊亦都有洗手間啦，當然嚇，Y 型樓梯嚇，一陣間先上去啦。我哋睇下下邊先。咁呢個餐廳擺咗張4人餐台啦嚇，咁然後洗手間好大洗手間，係啦，呢個巨型正方形嚇，有窗嘅洗手間嚇。頭先睇嗰啲咧，個洗手間都冇窗嚇，啲51方啊、70方啊都冇窗嘅洗手間。咁睇咗呢個廚房先，廚房亦都係好大。唔煮飯嘅朋友咧，可能覺得個廚房有啲曬啊，唔緊要，呢個係無坯交樓嘅，到時大家再設計下，呢度可以擺到雙開門雪櫃啦，絕對可以啦嚇。好，咁啊睇主人房啦，間屋一大咧，我都唔知影得邊度好。好，咁主人房呢度咧就1.5米嘅床，1.8米嘅床呢張嚇，咁兩邊床頭櫃啦嚇，其實衣櫃可以擺呢邊咁樣嚇，採光都好充足嘅。好，我哋上樓上。呢度可以擺啲踩單車機啊、瑜伽墊啊咁樣，我諗到啦。好，上嚟啦，咁啊呢邊有個窗可以採光喎。呢個頭先講個書房位置嚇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啊，再去另外一邊。條樓梯係咁樣樣嘅，嗰邊有2間房，洗手間喺嗰邊嚇。嘿，嗱上到嚟啦，咁啊2間房都喺呢邊嘅，同一側嘅。咁呢邊洗手間，先睇到呢間房先。哇！呢個房係兩邊採光嘅喎。OK， 呢個主人房，睇埋個主人房先啦。哇！主人房好大個空間㗎啦，到時自己諗下點擺啦。又係兩面採光，上面呢層嘅洗手間都有窗啊，個窗喺呢度，呢個係開得嘅窗。OK， 呢套係幾錢？望下先。呢套係205萬，冇裝修嚇。咁而裝修要加幾錢咧？發展商仲未定嘅，咁啊到時同裝修公司溝通啊嚇。OK， 我哋落翻去做總結啦。好，而家嚟到我哋中通永安嘅大斜對面馬路啦，平時都冇行嚟呢度，因為夏天好熱，我唔行啊嚇，懶啊。咁啊，俾大家望下啲周邊嗰啲
配套嚇。咁人哋屋苑樓下啦嚇，因為你樓下未有嘢買啊嘛。咁去人哋屋苑樓下咧，有啲生鮮超市啊、水果啊、魚啊、菜啊、肉啊都可以滿足到嘅，係有間按摩添，跟住剪頭髮啊、美宜佳啊，美宜佳你樓下有噶啦已經，牛腩麵、牛腩粉喺度寫住嚇，咁都有嘅。呢度有公園啦嚇，跑步啊，咁樣都幾舒服嘅嚇。但係夏天我就唔行嘅，因為車又多啦，咁啊好熱啦你知。跟住而家嚇冬天短袖衫係我哋廣東獨有啊，係啦。咁呢度咧其實以近關口嚟計咧，總價真係比較低嘅，2房100萬都唔使，佢87萬係冇裝修，咁連埋嗰個裝修即係頭先嗰個交樓標準咧，交多11萬就可以啦嚇。咁啊，你話你想升級改造嘅，到時就同裝修公司溝通就得㗎啦。例如個洗手間嗰度做翻嗰個淋浴屏啦，咁呢啲都可以溝通嘅。喺我呢條路沿住條路行咧，總之步行咧15分鐘左右咧就可以去到鹽田路站㗎啦。咁或者係仲有個深愛高中地鐵站啊，都可以行得到嘅。不過我平時唔行，因為深愛高中站咧係近啲，但係有條斜路，我行過一半，跟住我放棄咗啦，跟住我直接搭的士翻香港。係咁啊但係如果你話我想要現樓，又要有露台，有通天然氣嘅，咁你要上下企得直人嘅，咁中通永安咧係商辦，但係佢都係已經民水民電啦、通燃氣啦，咁就入住率都，因為佢21年啊已經第一批入伙，而家都26年啦，即係一路都係住緊㗎啦，已經係就係咁樣情況。咁如果大家想揾啲近關口嘅現樓咧，除咗呢度咧，咁仲有布心站，即係羅湖布心站嚇，咁嗰邊都係現樓嚟㗎啦，咁嗰邊價錢就會貴啲嚇，因為嗰度近地鐵站啊嘛，行4分鐘到，咁啊去到布心站，咁亦都可以行去天河城購物中心，但係價錢會嗰度係一個單間30零平方係講緊100萬到，跟住如果要個3房咧58方係150幾160萬到，嗰個係精裝修嘅，係啦。咁啊睇翻個人嘅預算啦嚇。咁如果預算足夠嘅，咁嗰邊會好啲，因為嗰邊唔會有啲貨櫃車喺度行，同埋嗰邊係純居住區啊嘛嚇。咁就但係如果你話攞嚟收租嘅，咁其實公寓咧個租金回報咧大概都係3厘零咁樣啦嚇，都差唔多啊。睇翻自己預算嚇，你買邊個位，你就算買到光明都係咁上下嗰個租金回報㗎啦嚇。有興趣嘅朋友可以聯絡我啦，咁過嚟現場了解嘅。咁成功認購嘅朋友咧，我哋有3年物業管理費作為客戶回贈嘅，咁亦都可以上我哋荃灣南豐中心展廳度揾我去了解詳細資料。咁我有陣時過到嚟拍攝嘅，咁你可以 WhatsApp 聯絡我啦。咁到時我睇下安排下時間，咁啊留翻喺鋪頭度。如果中意呢條視頻嘅朋友咧，咁可以俾個 like 啦。咁多謝大家觀看，拜拜。